新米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嗰個白蛋白依家有冇優惠？我想買多幾份俾老人家，因為我一直都有買開過俾我哋阿媽，俾我哋家婆飲嘅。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嘅白蛋白嘅？嗱，尋日咧阿小圓姐姐咧就上咗幾份，佢話冇庫存，冇庫存咧有好多人私聊我問我有冇呢個白蛋白，因為咧今日咧有券啊，有咩嘢券啊？有300蚊減40蚊嘅券，你哋自己可以點擊入去。啊，小燕啊，我都有時想問你，即係咧，我想問你個海參胎咧幾時有得上？幾日減即係係咪你去海參胎？你等下我先，小燕子啊，阿晴天你講啊，晴天。前幾日減冇啊，飲2支蛋白蛋好咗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啊？兩支見效啊。感冒毛毛嘅，感冒啊嚇！你可以加埋我哋嘅海參胎，我哋如果你鉗開頭嘅個喉嚨唔自在嘅，你可以一日飲兩支，唔使去睇醫生啊，唔使食藥啊。飲兩支嘅白蛋白，再加埋啲乜嘢啊？加埋1支嘅海參胎，你自己試下連續飲2-3日。當你開始咁嘅時候，你就開始飲啦喎。冇海參胎，你可以試下。我就係想問你兩個可唔可以撈埋一齊飲啊嘛？可以，佢真係好好嘅。小賢啊，嗰個苗之初都好啊，我老公嗰啲錢啊，買幾十蚊嘅菇茶唔好啊，我搽一次就好咗啦。嗱，個苗之初你睇下，阿梁仔你幫我問下佢可唔可以上到50份或者30份嘅？生到好多錢啊！嗰啲賭池下邊嗰度啊，好多錢啊！搽一次好咗，佢話我話咁快好嘅咁啊，買幾十蚊嗰啲菇茶唔好啊，佢話唔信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下佢涼浸浸嘅搽咗落去，如果你行到到嘅話，佢話好涼嘅，好舒服嘅咁啊。阿少遠啊，你呢個係咪真係你去咗浙江翻嚟之後先有個優惠啊？係咪？呢個係苗之初嚇，苗之初佢而家剩翻12份，你拍咧就拍埋佢啊！好多人買㗎，我同你講，19蚊夠4支啊！你買嚟蚊叮蟲咬你都抵啦。嗱，我唔買呢個嘢㗎啦。我買到2-3單數。你買到3支，變我媽媽用咗2支。我話俾你知，剩低1支喺屋企，啱啱我老公生癬搽好咗。佢咁鳩底，我都話俾你知，佢咁鳩底咯，19蚊9咯，4支咯，嗰個軟膏咯。你唔買嘅話，你買嚟做乜鬼啫？係咪先啊？買嚟開門口你都抵啦。幾多人蚊叮，幾多人蟲咬啊？係小月啊，咁呢個海參胎幾時上啫？我等等先講個海參胎好唔好？我哋先上我哋呢個白蛋白，你幫你買2份係咪？嗱，白蛋白咧。到翻今日真係停啦，停咗之後呢，要2-3個月，我哋調到貨先至有啦，或者1-2個月。如果你而家轉貴嘅，而家跟住中乜嘢鼠嘅，跟住曲街拜巷嘅，行路暈暈頓頓嘅，啊嗱，買啲翻去老人家好中意係咪？你買2份，你買2份。飲嗰個白雲山小柴胡都飲4包就好噶啦，一次2包啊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2支就好啦，我有抵抗嘛。嗱，你飲2支，你一日飲2支。我去驗血嗰時，佢話你有抵抗，快啲走咁啊，咁噶。我有抵抗飲2支好咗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一日飲2支。如果你感冒無某，平時咧補養嘅，你一日飲1支，你點擊入去買兩份350蚊嘅，佢減40蚊㗎，即係等於310蚊，你就可以買6份啊！即係買6盒，好抵啊！原來你之前都冇貨，即係依家今日有，我仲想問下你咧，有冇嗰隻即係活動嗰隻平台券有冇得用啊？嗱，我教你哋上個平台券，然之後我再教你哋好唔好？嗱，阿邊個你教下佢？嗱，阿表妹教下你哋點上個平台券啊！嗱，你哋點開我應該要買4份。見唔見到個小黃車？你哋一點落去，跟住你未睇清楚，你重新睇過。嗱，聚焦到未？下邊嘅小黃車睇得到？點落去？點落去，然之後咧去使用。有條紅色嘅，跟住去使用。點入去？如果你冇領到券嘅話，你就點呢個。有40蚊嘅券。係搶咗之後咧，記得一定要翻嚟我哋嘅。你走翻入去我嘅直播間嗰度，即係走翻入去啊！小圓姐姐有見到個 logo 嘅畫面嘅。有大頭乜嘅。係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購買埋今次咧就冇啦呢個乜嘢呢個。因為我哋聽日我哋聽日都要去浙江啦。因為我聽日咧要飛去浙江噶啦，飛去浙江啊，要入山噶啦，所以你哋要買嘅，你哋就揸緊時間買啦。而家真係非常之抵啊！你諗下可以慳40蚊啊！你哋平時都係買㗎啦，點解唔而家買咧？嗱，佢本身已經慳，佢本身已經如果你買即係2份嘅話，佢已經慳咗18㗎啦，跟住而家再減多40，等於慳咗58啦。
係嗱，呢個叫新米嘅，呢個叫晴天嘅，咁佢哋都係用咗我哋嗰個乜嘢係咪？用過苗之初就用咗蛋白蛋。我應該要買4份，因為有老人家。有老人家係咪？苗之初你買4份，你買4份要700蚊啊！你買2份，兩份咧1份咧有3盒，有1份有3盒。你買4份咧，你等於係平咗80蚊，80蚊已經係可以多1盒啦。你自己諗諗，我哋長年飲當係日常保健咁樣飲，咁你話俾我知好唔好啦？嗱，佢唔因為佢嗰個庫存咧已經俾我攞晒㗎啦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呢個係攞晒啊！我自己都長期飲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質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仔講嘢啊？乜嘢？精神啲啊，都唔好咁諗得知出去打牌啊，精神啲啊，蛋白質。你當佢係日常保某樣嘅白蛋白，你聽唔聽前邊個名啊？白蛋白，你應該都知道。我哋平時去打啊，我哋點樣啊？我哋呢個白某蛋某白係咪可以增強我哋嘅做手術免嗰時喺醫院啊，一就打4支啊，大支嗰啲啊。嗱，咁你自己睇睇啊，增強我哋嘅免所以我體質好某疫好，我飲咗2支好啦，感冒。上次冇買白蛋白。飲4包唔識得小細領券嘅，你自己點入去啊？因為我而家剩翻29份嘅白蛋白咋，我而家倒數緊㗎。賣完今日咧，我就冇呢個白蛋白㗎啦，因為我換第啲產品㗎啦。唔係換第，係換第啲產品嚟上㗎啦，因為佢冇庫存啊。你拍咗2份310蚊係咪？啊，呢個叫小燕子嘅，你連我等下會連你，但係冇禮物㗎，剩翻28份。係小遠嗰個苗之初腳養腳臭可唔可以拆嘅？可以嗱，我自己搽咗上去，我隻手係痕到嘅，你睇我啲粒粒仔，你睇睇，你自己可以睇睇。好嘅你，你放我落去啊！我準備拍啦，你放我落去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！你試下，你一定要試下我呢個白蛋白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白蛋白佢真係好。方便你哋啊！你哋包括你平時啊帶出去啊乜嘢都可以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每日飲1支，好似我咁，我長期飲，跟住我好少會出現有一啲咩感冒啊呢啲嘢嘅。嗰個白蛋白點解佢個品牌方